呢度咧就係新秀街、新橋街、新秀村61棟。咁啊，呢一棟咧就總共有5000幾個平方。咁啊，單位都好大。法院咧就已經做咗一個打包㗎啦，已經到咗期，隨時可以收得，就法院幫我哋清嘅。咁啊，呢個都唔錯嘅，幾好。呢個係一個非常好，亦都有機會全部整改。呢個係一個咩項目？呢個係一個資產包嚟嘅，就其中一個。第7棟啊！好高興，我哋嚟到第7棟啦。呢度亦都係新秀村，咁佢亦都係叫靠路口啊為一棟。咁呢一棟咧大概有4900幾平方。咁啊，平均嚟講咧就一棟入邊有4個單位啊。咁啊，呢度叫第7棟。咁啊，我亦都係一個好大型嘅資產包，其中一棟嘅資產包，就包括喺我哋嘅總資產包2.5億嗰度嚟嘅。北斗路咧就喺呢個回收中心嗰度。呢個回收中心入邊嘅大堂入邊有一個大概750個平方。咁啊一個大堂入邊好大嘅商鋪。咁呢度係北斗路嚟嘅。北斗都係一個大型嘅資產包個商鋪嚟嘅。呢個750個平方咧，即係7000幾尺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古孔城啦。咁啊，古孔城咧就呢條街咧就叫深南路嘅尾段嚟嘅，就係新秀村嘅後邊，亦都係貼近新南路嘅東北面，兩邊行車。咁啊，呢個幼稚園咧就有3000幾平方，建築面積有2000幾平方。咁啊，呢個叫做新秀幼稚園。咁啊，面積都好大，就靠近喺馬路側邊，就喺嗰個旁邊嚟嘅。振中路40號，呢度咧就係華強北。華強北嘅地方咧就幾好嘅，由深南路轉入嚟咧都唔使100米。咁啊，嚟到呢個振中路40號。咁啊，邊幾個鋪位咧？就呢幾個鋪位，由百果園開始，到呢個音客線、金哥哥，到依間 Lawson 同埋老閃記麵館，都係我哋嗰幾個鋪頭嚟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呢個大型資產包之中嘅2.5億入邊，包括呢咁多個鋪位。咁我覺得呢條路非常之好，有待大家共玩啦。你中意買邊飯咧？買一間又得，買2間又得，開個靚盤俾你。姜文其實咧呢度咧就好靚嘅，佢係東海城市廣場，亦都係呢個東海花園呢個出嚟，呢個深南路啦。咁啊，呢個深圳高級中學啦，亦都係一個好靚嘅學校。咁啊，再加埋喺呢一度嚟講咧，呢個叫做俘虜站啊。俘虜站咧，佢1、2、3層咧就可能係租咗俾人哋嘅，總共咧就6700幾平方，包括埋地鋪呢一紮。咁啊，總共有6700幾平方。咁啊，我諗呢個資產包2億5真係好抵。如果講2億5，絕對抵。呢度就紅麗路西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段啦，因為佢係高尚自習區。如果喺嗰個兒童醫院嗰邊咧，就有乜嘢嘅。咁同埋再加上呢度係外國人居住嘅地帶嚟嘅。即係話我哋香港特首曾蔭權就喺度買層樓，
就係呢個地方啦。仲有外國人上面嘅樓咧賣緊10幾萬一層，10幾萬一平方一層所以呢度係一個好出名嘅紅麗路8066，紅麗路8066。呢度咧農林站啦，地鐵口啦，跟住一辣嘅鋪頭幾多，同埋再加上天天文化做翻個我哋嘅咖喱文化控股就喺呢度啦。